俾大家睇下知。佢話揾 limit x 趨向於正無限，跟住 arctangent 嘅1 over x 次除翻呢嚿。OK， 睇落去無從入手喎。首先呢度咧就我哋冇一直直塞落去，因為你呢度雖然係1嚟嘅，但係你呢度係0嚟嘅，你無限代落去呢度，你 natural log 1呢嚿分母係0嚟嘅。咁你分母0嘅時候就做唔到任何嘢啦。好，咁但係我哋佢話用 hands 啊嘛 ，otherwise 就唔係好建議啊，因為上面都做咁多嘢，咁你點都用翻上面啲嘢噶嘛。咁就砌翻上面嗰啲樣咯，即係砌貌似呢度係有個 fx 喺度嘅，跟住 g 項係呢個咯。好啦，我哋砌下先。一個比較隱藏嘅技巧嚟嘅，大家練個 limit 可能都唔記得，有啲 limit 係要實時跳長嘅咧。好啊，呢度正正就係可以利用實時跳長嗰個 h 等於1 over x， 咁 h 當然趨向於0啦，咁所以成個 limit 就會變咗 limit h 趨向於0，跟住 e 嘅負 h 3次 tan arctangent 嘅 h 2次除翻 natural log 嘅1加 h。呢嚿咪類似 fx 嘅嘢咯，呢嚿就類似 g 嘅，但係依家呢一步嚟講咧，都係做唔到嘅。點解咧？都係0啊，分母都係0，咁你搞唔掂喎，大家係咯。咁呢個時候就要將佢寫做咁樣嘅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嘅 first principle 咧嘅進化版咧就係你代個數內啦，就會係 limit h 趨向於0 f 嘅 a 加 h 減翻 fa 除翻 h 嘅。咁呢度其實咧，我呢度加咗啲嘢上去啊。咁但係你呢度係0，呢度係0嚟噶嘛，所以其實你個 limit 係呢一嚿係同上面呢一嚿係冇分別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最關鍵嘅係可以做咩咧？爭下面呢個啫嘛。我哋咪可以將兩條式。或者我哋直頭咁樣寫啦 ，f 嘅0加 h 減翻 f0除翻 h over 翻呢個 g1，g 嘅1加 h 減翻 g1除翻 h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將佢上下 limit 嘅，因為你知都係 exist 噶嘛 limit 係咯。好，然之後就會出 f prime 0除翻 g prime 1。咁 f prime 0頭先上面講過啦，應該就係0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就會寫0啦。over 我哋嘅 g prime 1，g prime 1係1嚟啊嘛。所以我哋擺1落去，呢題就係0啦，就係我哋嘅 answer。